Hello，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又嚟到鑽石租呢個頻道啊！咁啊，今日啱啱早幾日咧就做咗個直播啦。咁啱啱啊嗱，因為其實點解會做直播咧？就係因為母親節咧，大家會見到台面有好多唔同類別嘅珠寶啊。咁做直播最主要原因咧，就係當然係母親節。假期我哋要去做買貨啦，係咪？咁啊，而家多咗好多唔同嘅渠道，多咗好多頻道啊。咁啊，其實都想喺呢一度啦，講下關於一啲珠寶小知識，甚至乎一啲咧我哋日常買賣嘅珠寶，咁啊點樣可以幫大家啦，喺市場上邊買珠寶嘅時候啊得心應手，同埋買珠寶嘅時候咧要留意啲咩啦？咁啊最主要一樣嘢咧，嗱其實唔一定要係講嘅市場珠寶嘅，有時大家都可以留意得到咧，係睇其實究竟我做嘅珠寶啊，帶得到俾你哋有啲乜嘢嘅感受，同埋有啲咩嘅啟發啊！啊，最緊要咧，其實我哋呢一個行業咧係對應緊世界各地啊，包括美國市場啊、南美市場啊、歐洲市場啊、中東市場啊等等唔同嘅地方啦。咁啊，所以大家會知道哦，原來譬如好似呢粒我哋叫做坦桑石咁樣，大家可能睇話，以為原來好似一粒藍寶咁樣喎。咁佢差唔多有成10卡咁大粒㗎。啊，咁啊〜乜嘢嘅地方嘅人會用啊，或者咩地方嘅人會中意啊？其實一般咧都係歐洲嗰邊會用多啲，同埋通常會係一啲美洲啊、外國人啊嘅地方會用得到呢一類型。可能啲人會話：喂，咁大粒，咁我買嚟做咩啊？係啦，咁大粒買嚟做乜嘢啊？咁佢又唔話特別話一啲保值升值喎。咁當然啦。佢咁大粒嘅時候，其實視覺效果咧對應咧會係相對外國人戴住咧，佢哋會開心啲嘅。甚至乎咧嗱，好多人會知道呢一種嘅寶石咧，相對嘅價錢冇咁貴嘅時候咧，你可以對應好多一啲唔同嘅特色嘅設計啊，嚇做一啲譬如可能一啲designer ring 啊，或者 cocktail ring 嘅時候咧，你戴出去嗰個感覺又誇張。俾人嗰個收視率又高，其實佢係收視率多嘅啫。咁所以其實呢一類型嘅戒指咧，喺市場上面雖然大粒，但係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嘅。咁啊，所以有時留意啦，點解會有啲收藏品咧細粒，但係個價錢好貴，但係有啲個價錢咧又好平喎，但係相對咧又可以好大粒嘅喎。咁啊，其實只不過係因應我哋去一啲唔同嘅乜嘢嘅場合啦，去戴啦。嗱，譬如好似呢啲有好多唔同嘅藍松石喺側邊啦，咁中間嗰粒寶石咧係乜嘢嚟嘅咧？嗱，我都望望先，我都唔記得咗係乜嘢嚟嘅。咁啊，中間嗰粒寶石咧係哥倫比亞嘅，係啦 ，natural emerald 嚟喎。原來呢粒係 emerald 嚟嘅。嗱，咁如果 emerald 嘅話，嗰粒寶石就會貴啲啦。係，我開頭以為佢係半寶石嚟嘅，有時咧寶石名稱太多啦。係啦，寶石名稱太多，根本咧記唔到咁多嘅嚇，就甚至乎我自己做呢個行業啊，我係鑽石為主嘅，咁寶石咧。寶石就唔多啦，寶石都係講緊可能紅藍綠寶啊，或者我之前成日會講嘅 aquamarine 啊，咁來去都係可能嗰幾種叫寶石啦。咁但係半寶石咧，實在係太多唔同嘅款式嘅，同埋太多唔同嘅礦物啦。我自己一時三刻記唔到嘅嚇，譬如可能嗰啲咩 spinel 啊，簡單啲會認知得到啊。譬如可能珍珠都係啦，珍珠都係一啲寶石嚟嘅。我哋成日都講嘅 ruby 泥啊，好似接近ruby 咯。咁頭先我講嘅 tanzanite 啦，tanzanite亦都係一啲好接近藍寶嘅角色。嗱，其實如果頭先你聽到我咁講咧，其實呢啲某程度上亦都係一啲寶石嘅替代品嚟㗎嚇，甚至乎咧，亦都有啲係一啲叫鑽石嘅替代品嚟㗎。嗱，好似我手上邊揸住呢一個粉紅嘅藍寶啊，嗱，雖然佢叫藍寶，但係佢咧都有唔同嘅顏色㗎。咁我哋成日都講呢啲叫做 multi sapphire 啊，multi sapphire，咁佢個顏色咧戴落去亦都有粉紅色嘅效果。咁其實大家會諗到啊，我成日都講粉紅色鑽石咧，有時咧呢啲係屬於一啲代替品，甚至個價錢咧相對平啲嘅。因為其實做鑽石、做珠寶好多時都有紅、橙、黃、綠、青、藍之唔同嘅顏色出現，但係呢啲唔同顏色嘅出現咧，唔係個個都會負擔得起去買一啲彩色嘅鑽石，因為彩色嘅鑽石咧，亦都已經係最高價值嘅原材料同埋一啲物料嚟㗎。
咁佢嘅代替品咧，其實嗱冇代替品嘅，但係可能好接近嘅顏色咧，咁可以做到接近嘅效果，而相對價錢咧，亦都會偏低嘅。咁所以大家會知道，咦原來鑽石、寶石同埋半寶石呢三類型嘅天然原材料咧，我哋係可以因應我哋個珠寶市場咧，點去配合翻你哋嘅客戶需求嘅，好嘛？好啦，咁啊係啊，嗱，咁其實我今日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不斷去攞一啲唔同嘅珠寶啦，俾大家去望下、欣賞下啦。嗱，我呢個頻道咧，未必可以高清咁樣表現得到我嘅珠寶首飾，但係都唔緊要，我都好希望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又望下同睇下嘅，係啦，嗱，咁呢一隻咧。大家望落去紅色大大粒咧，佢差唔多成又係10幾卡㗎。咁但係去到10幾卡嘅時候，你會問下咁呢啲咩嚟㗎？咁其實呢啲咧係一啲較為平價少少嘅半寶石啦，嚇平價少少嘅半寶石啦。咁而呢啲半寶石咧，佢個作用咧就係可能做一啲好簡單嘅款式，但係亦都係大大粒喎。啊嗱，你哋會問啦，咁呢啲係咩價錢啊？有時咧。去到10卡咁大粒，佢可能講緊都係嗰幾千蚊嘅咋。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啊！嚟緊嘅7月10號，我喺 YouTube 有一個新頻道叫做娛樂組曲，係咗呢個組歌個組 COOK 嗰個曲啊。咁喺呢個新頻道裏邊咧，我哋邀請到好多娛樂圈啦、台前幕後啦，例如中年好聲音。仲有啦，導演啦、編導啦、配樂啦，所有娛樂圈嘅台前幕後嘅嘉賓咧，都會上我呢個頻道。第一，食好嘢，係啊；第二就係坐低咧，去同我哋傾一傾佢嘅近況啦，甚至乎咧，我有呢個風水命理大師咧，同佢哋一齊咧去算一算命嘅。嗱，呢個咁精彩嘅頻道叫做娛樂組曲，7月10號正式上線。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多謝，我哋講聲。拜拜，7月10號見。係啊，嗱咁幾千蚊有一粒好大大粒嘅寶石。嗱，我作為一隻男人嘅手啊，大家會望落去個面積都好巨型㗎嚇。咁有時如果佢唔係一個女性嘅設計嘅款式啊，而係男性設計嘅款式啊，咁我作為一個男士戴嘅面積咧，亦都可以好誇張同好有型啊。咁所以其實好多啲fashion jewelry 啊，都會採購類似呢啲咁樣嘅，譬如可能ruby 泥啊，或者採購一啲叫做譬如可能唔同產地嘅紅寶石啦，佢入邊可能有機會經過處理，我哋成日都講 glass fill 啊，咁填充咗嘅紅寶石，佢都可以叫做天然，但係有添加嘅，係啦。咁當一有添加嘅時候咧，佢不單止令到佢嘅原材料嘅價值咧降低咗，嗱，降低唔一定壞事嘅。如果你純粹想用一個美學去戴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幫咗你減價嘅。但係當然啦，你去買得呢啲嘅時候，你唔好諗佢會賺錢或者升值潛能或者 resale value 係啦。因為好多人早兩日食飯啦，我都有朋友同我講，喂，好似鑽石嘅 resale value 好低喎。嗱，鑽石嘅 resale value 其實唔係好低，而係你買嘅時候，究竟你係買 branding 定係你走去買嘅批發供應出嚟嘅鑽石，咁你就會知道兩個唔同嘅價錢咧，你出嚟咧，亦都會有 resale 嘅價錢咧，亦都相對有唔同嘅。好啦，嗱，呢個重複又重複，其實講過好多次㗎，咁啊都希望每一次我揸住珠寶嘅時候咧，大家都會感受到我做呢一個行業嘅時候，我需要俾一啲咩嘅資訊大家。嗱，咁呢個咧就係一粒藍寶石啊！呢粒藍寶石好靚啊！呢粒藍寶石咧係一粒唔係呢粒，係呢粒，係啦。啊，呢粒藍寶石咧係一個 GIA 證書嚟喎。啊，咁好多人都會問啦，咦，點解佢會出 GIA 嘅？係啦，因為佢有時咧唔同地方嘅鑑證書啦，都會可以出到寶石、鑽石、半寶石嘅。有好多人都會問，喂，咦，我嗰啲培育鑽石我都有 GIA 證書嘅喎，咁我點解我要走去幫你買一個天然鑽石又有 GIA 證書啊？咁兩者證書有咩分別啊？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有啲咩唔同咧？就係鑑證話俾你聽，佢係天然同埋唔天然，同埋鑑證咗出嚟咧，佢個市場價值係有幾高。咁所以大家記住啦，
有證書嘅鑽石同埋寶石或者半寶石咧，佢俾你嘅答案咧，其實佢話俾你聽個市場嘅 value 嘅價值嘅啫啊！咁所以唔好傻豬豬咁樣話俾人聽，其實佢都有證書啊。其實證書係任何物料都可以攞㗎，只不過出嚟話俾你聽，佢係嚟自乜嘢嘅地方，佢係咪天然，佢係咪添加，定係佢係咪人造？咁啊記住啦，唔同產地嘅產礦咧，咁好直接影響你嗰粒寶石或者鑽石或者半寶石嘅價值嘅。好啦，咁啊好啊，咁啊講咗少少關於一啲寶石啊、半寶石啊，咁都想可以講下啦。其實我哋每做一件珠寶咧，都係好接近呢個人工嘅個角度去做㗎。原因係乜嘢啊？嗱，我哋亞洲人種。咁我哋會做一啲，譬如可能真係好簡單線條美嘅戒指咧，咁去做出嚟咧就唔會話特別太花巧嘅。原因係我哋亞洲人種咧嘅身材啊或者身形啊，冇外國人嘅身形咧咁大件啊或者大隻啊。咁我哋做嘅一般珠寶咧，相對都係會簡單啲，線條美簡單啲。就通常咧，我哋都會去一啲叫做小周邊啦，譬如落啲小設計或者落啲小 detail 位嘅，咁就算數㗎啦。咁嗱，最主要原因喺個設計上邊，我哋係得出咗一個乜嘢嘅答案咧？最主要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要計數，係啦，我哋要一個算式啊。大概其實做一隻亞洲型嘅戒指啦，你預佢一啲輕變形咧，我哋會係大概做3克金至到6克金左右嘅嚇，一隻戒指啊，咁其實已經係用咗好多唔同嘅材料喺度㗎啦。咁另外我哋咧亦都會大概落50份嘅鑽石至1卡嘅鑽石為之去做一隻戒指嘅標準嘅嚇。咁當然啦，中間嘅主石咁就要睇翻我哋嘅設計師，咁甚至乎我哋嘅客戶群，或者係當呢個時刻，佢哋潮流興啲乜嘢，而我哋去做嗰個嘅中間嗰個半寶石啦嚇，或者寶石或者鑽石啦。個原因係我哋通常計咗呢條數之後咧，咁啊大致上我哋知道我哋嘅營運成本啊，因為好多時啦，譬如我哋做工場，我哋一條黃金翻嚟可以做到幾多隻戒指，做到幾多對耳環，做到幾多條手鏈，咁啊再對應翻個市場咧，我哋喺嗰個季度入邊究竟可以銷售得到幾多，同埋可以翻單翻到幾多？假設我哋做咗100隻唔同類型雙口或者線條簡單嘅戒指，咁我哋就要去睇啦。啊，其實做完出嚟100隻啦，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咦喂，隻都咁上下款，都唔會爭好多嘅喎。啊，我哋要做嘅咧，就係響呢啲唔同嘅細節位改動少少，再去推出市場。咁好多人都會話因為有時我哋嘅版唔多啊，俾佢客人去挑選嘅時候咧，可能佢會揀咗本身個版。咁但係當然啦，響呢100件嘅樣板，我哋會響呢半年或者1年入邊咧，重複去做出嚟，再去推銷俾唔同嘅當地嘅客戶群嘅。啊，咁佢哋揀咧，其實大致上嘅戒指嘅黃金重量同埋個鑽石嘅重量咧，價錢唔會爭得太遠嘅啊！咁大家就會知道啦。咦，原來我攞起手呢一批嘅戒指圍繞住咧，其實就係可能響3000零蚊啊！而家金價貴咗就唔得啦，可能要去到4000零5000蚊起跳啦。咁啊一路至到5000至到1萬不等啦。咁你就可以揀到類似唔同嘅戒指托啊，或者戒指出嚟去做啦。咁佢哋嗰啲款式咧，就會叫我哋千變萬化不斷去挑選，咁我哋就會去做呢啲戒指啦。咁不外乎啊，做呢啲戒指咧，我哋會可能去用一啲唔同嘅做法，係咩啊，虎爪啊、4爪啊、1爪管2石啊、鏟釘雙啊、落珠邊啊、批花啊等等，我哋唔同嘅珠寶嘅工序咧，咁我哋就會擺落去嗰隻戒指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其實可能一隻戒指款式，我哋已經計晒數，大概就響5000至1萬。第二個變化咧，就要變化100款咁多。咁所以有時響我哋背後嘅設計師啦、設計團隊啦，佢哋都會好頭痛啊！啊，頭痛乜嘢啊？頭痛就係嗰個數目就已經係局限咗喺呢度啦。
但係變化咧，可能你要幫我諗100個唔同嘅款式。嗱，但係當然啦，其實可能你會咁聽咧，就會覺得好難，但係其實都唔係嘅。因為鑽石咧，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頻道咧，我會成日都講啊，鑽石有好多唔同形狀嘅鑽石啊，梨形啊、心形啊、長方形啊、正方形啊、鵝蛋形啊、cushion 形啊、嗰個叫咩啊？祖母綠切割形啊。嗱，咁我數咗有譬如大概700個唔同嘅切割嘅戒指啦，或者切割嘅鑽石啦。咁呢啲切割嘅鑽石咧，分配咧，我哋可以擺翻落去嗰個戒指上面嘅設計啦。嗱，我哋唔一定會用呢一個嘅切割㗎，唔用嘅意思係乜嘢咧？因為如果我直接用嗰個鑽石而擺落去嗰個戒指咧，個成本咧係會超出咗個1萬蚊，甚至可能15,000蚊㗎。咁喺嗰個計成本上面，或者喺我哋供應鏈入邊咧，我哋就唔會去咁樣做嘅，就變咗咧，其實我哋都係用梨形、用心形、用長方形，但係都係落翻圓形嘅石頭，只不過係嗰個黃金，我會轉咗做佢做梨形、心形、鵝蛋形、cushion 形、長方形。咁跟住咧，但係咧下邊咧，我哋可能會變做鏟釘雙，變做碌珠邊，變做批花。但係咧，我哋都係用翻最 basic 嘅圓形嘅鑽石咧，去擠落去嗰個設計層面嗰度。咁變咗咧，我哋就好容易去控制嗰個質量啦，控制嗰個價錢啦，同埋我哋去入貨嘅時候啊，買鑽石入貨嘅時候啊，就容易啲去計算得到價錢啊。你會問，喂，咁唔係都係照買嘅啫咩？如果我一盤鑽石下下買翻嚟去對應翻我嗰一條黃金啊，我同你講，我蝕本蝕到呢句應該係粗口嚟嘅，蝕到黐線啊，都計唔掂數啊！嚇，個原因係你冇可能有咁齊全嘅鑽石去對應呢紮珠寶嘅。除非一啲好有實力嘅公司啦，佢完全係不斷起貨，唔止100件啊，可能1000件啊，甚至乎佢照紮貨都得嘅。但係對於一間普通公司營運要做呢一類型嘅珠寶鑽石嘅時候咧，買所有嘅圓形嘅鑽石啊，或者買周邊唔同嘅我哋叫 fancy cut 嘅鑽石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去計數啦。嗱，唔講大家可能唔知啦，所有嘅鑽石咧都會有數期㗎。即係譬如好似你做飲食咁樣啦，我今次買10隻雞扒，而呢10隻雞扒咧，我下次走俾嗰個供應商嘅時候咧，可能有2個星期或者1個月嘅緩衝期啦。鑽石都有嘅，咁但係當然啦，鑽石你都要計啱嗰條數，你先至會走去入嗰紮貨啦。因為你自己嗰個責任就係你入幾多貨，你2個月後或者1個月後你都要找數俾人嘅。當然，如果你想嗰個成本控制得再平嘅，有實力嘅，咁你即時俾現金咯。咁嗰包鑽石咧一定係最平㗎。但係如果你話，喂，我要1個禮拜數、2個禮拜數、1個月數、3個月數，咁你就會知道你嘅議價空間就會比較少，甚至乎你議價空間比較少之餘咧，你買翻嚟嘅質素咧，人哋都未必留最好嘅鑽石俾你㗎。咁啊，所以記住呢啲小細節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做生意點樣去攞到最優質同埋最好嘅鑽石啦。當然啦，你越找數找得準時嘅，咁佢咪將最好嘅貨個月都一定敲門揾你先啦，係咪？所以買細嘅鑽石做戒指又好，或者買一啲大粒卡裝，我哋去做求婚市場都好啦。嗰個條件咧，千變萬變不離其中，都係你找貨準時，一定攞到最好嘅鑽石，係嘛？呢個一定係㗎。咁啊，所以頭先講翻啦，所以我哋買鑽石嘅時候咧。鑽石大概分開4個唔同嘅size 啦，我哋會叫做減2啦、加2啦，有一個叫星星 star 啦，有一個叫做 Millet 啦，一個叫做Plus 11啦。其實大致上就係呢幾種嘅鑽石啦。呢幾種鑽石咧就係20份樓下嘅鑽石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幾種嘅術語同埋暗語咧，你去買嗰啲鑽石去對應鑲翻落去，我哋成日見到嗰啲細件珠寶入邊嘅細石頭啦。而呢啲細石頭咧，就正正咧就係我最頭痕同最辛苦嘅。每一次翻到嚟一大包。咁我可能我會同供應商講啦，喂，我有幾多我會退貨翻嚟俾你。譬如我當買一包100卡，如果我俾現金嘅，可
可能佢會同我講我俾20% 嘅 rejection 退貨俾你，或者30% rejection， 咁啊睇你自己嘅能力係幾多啦。我會點樣去買鑽石咧？通常我會譬如當100卡，佢唔會俾100卡我啦，通常佢會攞20卡嚟啦，20卡左右啦。20卡咧，我會可能大概筆1卡啦。1卡入邊，我會去睇究竟佢嘅 percentage 有幾多係我唔中意嘅。嗱，我講多次啊，有30卡喺度，我可能會筆少少，筆1卡左右啦，我去稱一稱。而呢1卡入邊，我會有幾多我係接受嘅，我有幾多係唔接受嘅。咁喺呢個比例入邊，譬如可能7:3比例，咁即係嗰個供應商有啲撈咗貨落去啦。如果譬如可能82或者91比例嘅，咁即係呢個供應商以為好嘢喎，你入邊都冇撈咗啲渣嘅石頭落去喎。點解我咁講啊？因為其實除咗分 size 之外，鑽石我哋成日有4個 C 嘅啊。除咗講重量之外咧，第二個 C 就係講個淨度。而嗰個淨度啊，最直接話俾你聽，佢入邊就係撈咗幾多石喺入邊啦。咁啊，如果佢均真又做得好嘅，咁入邊我 rejection 啊，即係我退貨嘅數量越少，咁即係佢包貨就越靚仔嘅。好多時啊，我話你聽嗰包鑽石咧，買咗幾次之後咧，佢又左撈右撈，左撈右撈咧，咁其實入邊有好多鑽石其實係已經係俾佢撈咗貨落去嘅。咁啊嗱，一般咧好多都未必識睇嘅，咁但係你做落喺呢個行業入邊咧，你就會知道會有呢一樣嘢出現啦。咁啊，所以買珠寶，除咗你要識買之外咧，其實我哋做後勤工作人員咧，你就會知道，原來我哋做鑽石咧係要經過咁樣去挑選鑽石咧，先得出嚟有咁多呢啲嘅唔同嘅珠寶享受。頭先我所講嘅，只不過係其中一樣，淨係講鑽石嘅啫喎，我仲未講配嘅寶石啊、半寶石啊、側邊嘅原材料，我仲點講喎？咁啊嗱，我可以每一集啦，都分批都講一啲關於我喺呢個行業入邊，我去挑選原材料啊，甚至乎原材料點去做買賣啦，甚至乎譬如可能我究竟呢啲原材料我可以俾我嚟做啲咩咧？嗱，咁啊可以慢慢逐集去講俾大家聽，因為聽得多呢啲嘅時候咧，你以後買珠寶咧，你就會知道，咦，原來買珠寶我係留意呢啲嘢喎。嗱，喺最後尾啦，我講多少少俾大家聽。響我哋香港買珠寶啦，其實珠寶咧已經有一個叫商品説明條例而呢個商品説明條例咧就係呢個牌仔啦，上邊所有嘅資訊啊，即係譬如可能你食鮑魚火腿通粉，咁嗰隻唔係鮑魚嚟噶嘛，佢話仿包火腿通粉，咁珠寶鑽石亦都係啦，咁佢上邊咧，佢就會列明晒所有嘅黃金比例，列明晒鑽石比例，列明晒寶石比例，列明晒佢入邊有啲乜嘢嘅成分喺入邊。咁呢啲成分咧，其實如果你睇我頻道睇得多咧，你就會知道，原來咁樣可以得出嗰個答案嘅 formula 嘅，冇錯啦，就係呢啲商品説明條例咧，令到你可以將呢條 formula 咧加減乘除，計完之後咧，你就會得出嚟就係嗰件珠寶嘅價值，再計埋佢嘅營運成本，咁你就知道佢賺我幾多錢啦。咁啊，所以其實話俾你聽，鑽石租嘅功能咧，除咗帶俾大家嘅一啲珠寶鑽石開心靚同埋設計所有嘢之外啦，亦都帶你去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去認知珠寶之外咧，原來係可以計數嘅。咁啊，所以記住啦，留意我鑽石租喺每一次嘅頻道入邊咧，你會睇得到究竟我嘅珠寶小知識，甚至乎我嘅珠寶分享咧，幫助你可以有啲乜嘢學得到，而避免喺世界各地買唔同嘅珠寶，甚至乎日後你去到任何地方買珠寶你都識得點避開陷阱，同買一件自己心愛嘅珠寶，都唔需要俾人呃，好嘛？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咧，節目時間又到啦，咁啊，我下集啦都會抽翻一啲唔同嘅信息啦，都希望大家如果聽得到有興趣咧，可以留言
分享、點讚、訂閱。咁啊，最緊要咧，你留言俾我，你越留言互動得多咧，我先至知道我可以俾一啲乜嘢嘅資訊俾大家，好嘛？咁啊，希望鑽石租喺呢個頻道大家睇得開心之餘咧，亦都我嘅資訊可以幫得到大家，好唔好？多謝大家，好，拜拜。